早晨，今日係第二日，呢個係日頭嘅泳池，跟住而家過嚟食早餐。而家我哋架車，早餐喺地下。佢呢度唔係好多嘢食，跟住就係得呢啲，都幾少下款式嘅話，有啲熱食啊，同埋嗰度，跟住就冇噶啦。依家食泡飛魚，好恐怖！哇，有啲腳震啊！勁恐怖咯！我發現我真係有少少畏高。我哋頭先就喺下面嗰度食嘢。佢話我哋由呢度咧行落去呢個位要20分鐘，跟住再行落沙灘就唔知。我哋唔落啦，好熱啊真係。馬騮嘴，有個 BB， 有個屁孩喺上面係咁掉嚟落嚟咯，好曳啊佢真係。Monyetnya bukan ceweknya, monyet. Selipin, Bray. 又掉啦！我覺得識衝浪嘅人真係好型啊！最後一晚，我哋去咗揼骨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咁舒服。最後一日咯，我哋而家要搭早機返香港啦。因為我哋今朝食唔到酒店個早餐，所以我哋去咗機場個 lunch 度食嘢，係唔好食嘅飛機餐。